香港朋友大家好，我係來自馬來西亞演員劉介輝，我喺《阿媽有喜》電影裏邊飾演嘅角色係靚靚姐嘅仔仔。Hello， 香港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阿媽有喜》嘅導演 Ernest 張順元。用熱烈掌聲歡迎導演同埋一眾阿媽有喜嘅演員們先。嗱，咁先同靚靚姐傾下偈先啦，因為我知道好多觀眾朋友咧都好掛住，好想睇到你嘅演出嘅。今次阿媽有喜係因為一個咩原因令佢哋想接拍呢部電影咧？劇本啦，因為劇本佢哋真係好用心，即係由俾我嘅時候係第2稿、第3稿，跟住一路改到第7稿，咁我覺得佢哋好有誠意去，希望可以拍到一部電影啦。咁個題材我覺得又係幾特別嘅，即係唔係係講一啲，我覺得全世界都好似睇緊，都有呢個問題嘅，就係生育率啊，即係大家對生小朋友嘅憂慮啊，或者係嗰個諗法係點啊，咁一家人嘅點樣去做一件事啊，咁我覺得成個題材都係好吸引。有冇邊一啲情節喺唔劇透嘅情況之下可以感動到靚靚你嘅？我諗係大家一家人當有問題嘅時候，點樣去互相體諒、包容，咁跟住大家一齊去面對。我覺得呢個戲裏面係可以睇到嘅。嗱，咁大家記得入戲院嘅時候多啲去留意下當中啲感動嘅細節啦。多謝靚靚 ，thank you。咁不如同峰哥傾下偈先啦。今次喺戲當中係同靚靚有對手戲嘅感覺係如何啊？一開始梗係驚啦，未到已經係驚，嗰股霸氣已經喺香港殺到嚟馬來西亞。嚟嗰2日都有啲戰戰兢兢咁樣，但係咧相處咗第1日、第2日之後，我就覺得完全係冇個壓力嘅，即係啲報道講啊靚靚姐好惡啦，好乜難㗎，完全冇想澄清，唔知係咪馬來西亞天氣比較溫暖啲，咁嚟到有啲心情開朗，有肉骨茶食，有榴蓮食之後，好多嘢食，美食打埋。我哋相處得好開心，完全開心。當然因為我拍嘅戲唔多，咁多謝阿靚姐一路帶住，咁就比較順利啲。嗱，咁今次呢部戲除咗溫情之外啦，頭先我哋講係喜感充滿嘅一部電影嚟嘅。喜劇咧啲人就話節奏係好緊要嘅，喺喜感節奏上面有冇嘢難到峰哥先？呢個我唔知㗎，我跟住導演行㗎咋。導演話點就點，其實 OK 嘅。咁我哋嘅節奏唔會太快，係屬於中慢咁啦，所以就還好。好啦，跟住同 Chris 傾下偈先啦。你好，嗱，因為知道咧，今次你除咗係部戲嘅主演之外咧，今次如果大家喺咗海報上面放大啲名字睇咧，仲有多一個身份嘅就係兼任製片嘅身份嘅。今次同時喺幕前幕後要同時兼顧，難唔難咧？係確實有啲難度㗎，因為你自己嘅身份都係對立㗎嘛。你係演員嘅時候，你係完全係喺個角色入邊。咁如果你係一個製片嘅時候，好多時候你好多嘢要好精簡，你要計算，你要即係完全係同演員係兩種唔同嘅身份。但係我覺得對於一個新嘅製片同埋一個演員嚟講咧，真係都演咗10幾年嘅戲，係一個好好嘅挑戰，同埋係一個好大嘅俾自己嘅一種 challenge 嚟嘅。我哋成日話時間管理大師，我諗 Chris 就係啦。即係當演員可以放飯休息下嘅時候，唔得，我要跳翻去幕後嘅身份，又要兼顧好多嘢啦。係咪都好困難啊？咁樣又唔困難喎，喺片場通常我真係喺片場嘅時候，我會令自己再2個身份㗎，因為我覺得好多嘢你要先至prepare， 可能你 pre-production 之前嘅時候，你會比較痛苦啲。但係如果真係喺片場都係想以一個演員同埋一個角色入邊嘅呢一個姑姐咧，去同劇組嘅人相處，我覺得咁會比較好啲咯，舒服啲。OK，thank you 晒。好啦，跟住咧同2位新世代嘅演員傾下偈啦。咁不如 Lady First 啦，先同我哋嘅大馬女神 Miko 傾下偈先。嗱，今次戲中同一眾嘅前輩合作，你感受係如何啊？完全係偷師啊！跟住學好多嘢啦，尤其是係我嘅廣東話，你哋喺戲入邊咧，真係會聽到比較準一啲㗎。咁我哋拍攝之前咧，每一句喺度嚟㗎，係。咁使唔使排練嘅時候，大家點樣照顧住你呢 Miko？大家會點樣照顧住你，慢慢對啲對白啊？對白有啦，全部都係好錫住嘅，跟住仲有食物放題咯。哇！馬來西亞嘅美食永遠都係難以抵擋嘅。咁啊 ，Justin 咧，你嘅感受係點啊？當然係好幸福啦，即係我覺得能夠同靚靚姐演戲喎。咁啊，同埋其實峰哥咧，雖然大家都喺馬來西亞，但係我都係因為拍呢套戲先認識峰哥，先正式認識峰哥嘅。咁啊，阿不玉姐啦，同埋阿導演啦。
係啦，咁導演我之前都係合作過嘅，但係今次我覺得呢次拍呢部電影嘅感覺就好好，首先好好玩啦，即係我哋真係呈現咗一家人嘅嗰個氛圍出嚟啊！即係到而家我哋可能隔咗一段時間冇見，但係依然嗰個感覺仲喺度嘅。除咗演出之外，知道今次呢部戲裏面仲有你嘅歌聲係可以聽到嘅。咁講下你嘅歌先啦，喺部戲裏邊。咁今次都為咗呢部電影創作咗一首歌，靚靚姐點解笑得好心虛喎！你講到，唔係因為我每次講呢首歌嘅時候咧，靚靚姐係咪又打歌啦衰仔？咁今次為咗呢部電影寫咗呢首歌叫做《最佳一課》，咁大家喺電影裏邊都可以聽到呢首歌嘅。好啦，最後一定要問下導演啊，有冇啲咩嘅點評俾我哋台上一眾嘅演員咧？你要帶住大家走喎。點敢有點評啊？因為呢部電影其實係我第一部嘅長片嚟嘅，即係我自己都冇諗過自己第一部嘅電影可以拍到靚靚姐啦，同埋一班咁好嘅演員。咁其實因為我自己本身着重演員同演員之間嘅火花，即係我哋特登寫到嗰個角色就靚靚姐唔係馬來西亞人。即係香港人嫁去馬來西亞，即係希望成個嘢俾大家感覺真係似一家人，所以喺我比較着重，可能係喺排戲過程入邊，大家要有嗰個一家人嘅感覺啊、火花，同埋我覺得有呢個 chemistry 出嚟，其實部戲應該有細節就好睇。有冇啲好感動到你嘅元素啊？有啊！我剪緊片嘅時候，其實有兩幕戲咧係阿靚靚姐同阿峰哥嘅。我剪到好似唔知第7、第8次嘅時候，我自己睇我都仲會流眼淚。即係嗰次就我覺得啊，如果我自己剪咗咁多次，我都仲會有感動到自己。咁呢場戲應該都感動到觀眾。咁如果大家想知邊一場戲，咁就買飛入去睇啦。係啊。冇錯啦，因為阿媽遊戲將會嚟緊5月15號嘅正式喺香港上映㗎啦，大家記得買飛入場支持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進入我哋遊戲環節。咁啊，導演可以先行到台下就座先。哎呀，好彩唔使玩。係啦，我哋就留低我哋演員喺台上面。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亦都請出2位嘅觀眾朋友咧，可以一齊有幸上台參與呢個遊戲嘅。咁喺我哋同事準備緊嘅時候咧，我簡單去講下呢個遊戲去玩啲咩先啦。嗱，其實咧我知道喺戲裏面咧有一碗睇我講好多美食啊嘛，大家一定會諗起喇沙嘅。即係喇沙咧，戲裏面我唔可以劇透太多。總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亦都係一個好感動嘅氣氛，好重要嘅食物嚟嘅。咁陣間咧，我哋就會請出2位嘅觀眾朋友啦，嚟到台上面。佢哋咧唔係要即場煮喇沙，太耐啦。咁但係佢哋可以寫一個食譜出嚟嘅。即係究竟如果我哋今日母親節要孝敬媽媽整一碗好好食嘅喇沙，有啲咩嘅元素，有咩嘅食材喺度咧，就考下大家功力啦。我哋俾先請2位嘅觀眾朋友嚟到台上面先，我哋俾掌聲佢哋好唔好啊？2位都係靚靚嘅媽媽嚟㗎，歡迎晒。好嗱，我哋一人企一邊啊嚇嗱，咁陣間咧，我哋就好簡單啦，男子組、女子組，而靚靚姐就喺中間做評判就得㗎啦，好唔好？好，咁不如女子組喺嗰邊啦，男子組喺呢邊啦。OK。好，嗱，邊先介紹下自己點稱呼你啊 ？Gladys。OK， 好，你咧 ？Sandy。OK， 嗱，聽到我哋嘅規則啊嘛。好簡單嘅啫，你覺得嗱，但係你要最終要靚靚姐，佢話我要揀呢碗啊，係啦，你要估下用你嘅心思喎，即係既然我哋今日唔係真係煮出嚟啊嘛，即係冇得講味道啦，咁就講心思啦，即係究竟擺啲咩食材上去係最能得到靚靚嘅歡心咧，就睇你哋啦嚇。好嗱，咁靚靚應該你有啲筆喺度㗎啦。咁我哋嘅演員們咧都可以幫手獻下計嘅，俾少 tips 嘅，因為佢哋2位觀眾朋友都冇同靚靚姐相處過，但係你哋有啊嘛，點樣係可以令到靚靚姐得到歡心咧？好嗱，俾1分鐘時間你哋嚇，咁就可以將你嘅食材寫上去啦喎，1、2、3。阿辣沙嘅材料啊。係啦，佢哋而家就寫一個食材出嚟。